隻左手，三隻右手，四個頭，咁快俾你揾到，係咪覺得奇怪呢？明明你殺嘅係三個人，我見到你四個頭五隻手。警察話揾唔到個頭，咁你又估下，我喺你媽媽屋企揾到啲咩？買架撐使咗我唔少錢，等我用財神記得佢先。我老婆個頭保管得最好，阿冇嗰個我都唔會亂嚟嘅。其餘嗰兩個女仔就可憐啦，俾你玩爛晒。你媽媽扮唔知，仲要日日聞嗰啲臭味。三隻右手，四個頭，四隻左手。